主要沙灘。跟住啲太陽曬落我隻手度咧，好似煮緊嘢食咁樣。大癲大癲！呢條片咧係2023年拍嘅，即係距離而家已經過咗3年啦。其實呢條片係接住新加坡個行程㗎。我哋去完新加坡之後咧，就係去咗台灣。變咗藍色啊！可能已經有咗好耐之後幾個兩個唔知第幾，佢變緊啦，變緊啦。我覺得我要解釋下，我哋唔係弱智啊，只不過咧當時係疫情啱啱結束啦，我哋太耐冇搭過飛機，所以對一切咧都好好奇啦。但係唔係講笑啊！呢個飛機嘅窗咧，真係我去咁多次旅行，唯一一次架飛機上面個窗係咁樣散嘅。上面拉落嚟，呢個就擋。都黑晒嚟㗎。呢個咧撳呢個掣咧，佢係會發光啊！我哋而家到呢個台灣嘅桃園機場，我哋有一個朋友仔俾人扣留咗喺呢個黑房，我哋而家等佢順便食嘢。冇錯，同上次一模一樣啊！但係佢今次係連入台證都冇整，然之後俾人捉咗入黑房。出唔到嚟咯！屌，邊度有肉啊？哦，原來呢塊就係肉。哇，係咩嚟啊？哇130蚊。廿幾。我哋嚟到呢個三重，我哋依家準備去呢個我哋嘅旅社，我哋仲要轉一轉巴士，然之後應該去夜市。我哋住間好多ATV 喎。之後成棟嘢都係 KTV 咯。咁多嘅，係咪呢個？唔使你咁對佢食啊！唔係都係睇嗰幾個日期啊嗰啲啫嘛，得㗎。啊？行照他帶回家。操你媽！哦，很累，因為他媽的，我主要殺他，很累。門口就係一個廁所，我想講勁靚咯，其實個廁所係有得洗屎忽，之後呢度有張吧台，有個雪櫃煲水，之後一張單人床、一張單人床、一張雙人床，之後有部電視，之後有張書台、衣櫃，其實勁大咯間房係，唔關我廣角鏡事咯，係真係勁大咯。我覺得台灣好似好適合拍 MV 啊，唔知點解啲環境。有冇人嚟嗰度拍 MV 咧？肯定有咯。其實應該有。我哋抽個彩券先，我哋抽唔抽得？抽啦。話啦。200蚊台幣一次嘅喎。你幫人揀一張之後揾啲錢去發出兩個相同金額就有我哋買嘢食先啦，點200蚊一次喎。我哋中咗先買嘢食啦。唔撚係咯，即係唔中就走㗎啦，唔中就走㗎啦。搭的士啊！食嘢先，食嘢先。我哋身為一個專業嘅blogger，係 mon 都唔撚使睇，就知自己影緊啲咩。咁而家影緊啲咩？依家影緊我、你、佢同埋影緊啲女咯。係咪冇人知我哋咁樣影？我哋咁樣扮影自己咯。你個喇叭勁啲喎！黐線得咁快啊！喂，嗱夾到直接唔使買啦。邊個？洗嘢㗎嘛？嚇，佢唔係包埋嘅咩？洗衫。包啊？咩啊？佢問咗話冇嘛？洗衣冇，唔係包埋呢啲，要自己落㗎洗衫。唔係因為自助㗎，如果自助都係要自己落。嚇真係㗎，咁要夾㗎咯喎。呢度一定貴到公價咯，走啦！姑娘啊！咩啊？我哋夾一次嘅，只要夾一次夾到咧，就屌賭徒心態，賭徒心態。係啊，有咁易夾啊，又唔使賺錢啦。你太清醒啦，你唔適合嚟旅行啊！快啲懟翻兩罐先啦！嗰罐酒冇拎過，拜拜就送酒俾下一戶。唔係應該會拎走咗呢隻嘅。咁送酒俾員工。我本來諗住夜晚一人斟一杯透明杯咁樣飲俾佢啊。我哋啱先買咗一檔450蚊台幣，幾多寸啊又？可唔可以影下？
唔該咗。 9寸450蚊台幣。OK， 幾好。係貴到。OK， 香港冇咁貴，講真，我都未見過咁貴。呢個幾好，布甸奶茶，幾好，唔錯，50蚊。開到，正。啱啊！呢條友咧，佢咧俾人捉食嘢喎，爭啲賠佢7500㗎啦呢個位。依家時間係10:53。而家天氣係31度，嗱個已經係6%，強度屬於中等。而家睇下世界天氣嘅天氣預報，可能點樣睇啊？點唔識睇啊？點？做咩眼睇？我哋而家返酒店，之後沖個涼先，之後要睇下有咩活動。我哋今次嘅旅程係10日，但係我淨係帶咗3件衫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去洗一洗衫先，然之後再買衫，然之後買埋個篋，之後就繼續我哋嘅旅程。我哋啱啱喺呢個曉河街夜市翻咗嚟，食咗呢個葱油餅啦、臭豆腐啦，同埋俾人劏咗400幾蚊啦，9寸450蚊台幣。我係覺得大家可以不需要去呢個景點，大家可以繼續探索更加多唔同嘅景點，但係呢個就不需要。如果你好多日時間可以嘥嘅話，你可以去下咯。因為我哋上一間房嘅冷氣咧，佢好似壞壞地，我哋搞到16度都唔涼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已經瞓咗1晚啦。咁我哋就將所有嘢搬晒過嚟。咁而家一間房重新帶大家睇一睇呢間新房。點啊？其實差唔多，有張 sofa， 我哋好似冇 sofa 啊嘛上一間。冇 sofa，但係張台細咗咯。細咗，冇咗個 island。之後就我台呢啲唔要得擺。冇乜嘢唔同，個廁所有少少臭咯，過咗嚟呢邊之後。之後呢度就係窗，呢度開窗簾咧都冇嘢睇嘅，因為咧係啲磨砂，唔知磨砂玻璃定乜撚嘢。之後就床，咦好似細咗喎你張雙人床係嘛？佢係兩張細單人床，我哋呢度係兩張大單人床。我係而家出發去食早餐，但係而家嘅時間係14:45分。我哋啱啱落咗樓下唱台幣，我哋用港幣兌咗台幣。我暫時揾唔到一間銀行可以用呢個新加坡嘅錢嚟換呢個台幣。間都叫我去下一間問下咯，之後我就成條街銀行問過晒啦。我哋跟翻呢個一貫嘅傳統，食翻個Burger King，勁多餐廳喺度，但係全部收晒咯。Burger King，呢啲你杯嘢大杯過咁多㗎嘛？而家嘅時間係呢個啱啱好3點，我哋食完嘢之後就出去9份10飯。呢你個杯咁大杯㗎？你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咯。我可樂啊嘛。鬼嘢！唔係嚇？點解嘅？你嗰個幾錢啊？啫，159咯。哇！我貴啲好我呢度99啫喎。啱啱話99蚊好抵啦，但係咧佢係超薄咯。我呢個係雙重芝士煙肉牛扒。我想講咧，淨係新加坡已經錄咗我2張128嘅卡，一陣間要去買嗰張新卡先可以錄埋之後嘅旅程。而家天氣係34至35度，呢度係超級熱，呢度啲太陽曬落我隻手度咧，好似煮緊嘢食咁樣。車仲有大概10分鐘到先到，我哋而家要坐喺呢啲樹蔭下邊避暑。收工9份呢度食嘢嘅質素係同尋日夜市差唔多。呢度應該係超多韓文嚟喎，我見到佢超多，全部都係韓文嚟。你要嘅咩？佢啲牌全部都係韓文嚟嘅。
佢精明嘅旅行者係唔會買手信嘅，更加唔會喺啲遊客區買手信。我哋 speed one 去放單邊，但係放天啦，好似又唔係呢個位喎。10分咩？其實10分啊，要去10分都1個鐘嗰啲。佢哋呢啲係咩嚟㗎？我是送2個小啊。旅行團嚟嘅。我一開始以為佢哋係店員咯，之後點解成街都係嘅？成街都店員咯。成街都店員。其實連鎖店嚟嘅，你唔好睇佢哋咧，好似間間都賣唔同嘢，其實係同一個老細。同去韓國冇分別啊！我哋而家中文字嘅韓國，全部都係韓文。其實咧幾時先去咧？其實都冇乜嘢講啊，淨係可以講咧，我哋而家嚟到9份咯，下一站就係10份。我哋係6點半先嚟到9份咯。我哋係比常人晏大概6個鐘到。OK 嘅，OK 嘅。哇！可接受啲嘛，冇咁熱啊嘛。係咯，其實我覺得幾好。plan 好啊！原本話今朝8點半起身，之後1點先起身。我唔知琴日有冇錄到我哋要話8點半起身嗰度。今次呢條片就係咁多啦，因為實在太長，好難剪啦，所以記得訂閱我，然後俾個 like，再見。